Cheers！ 食飽 Step 眼瞓啊，所以我哋而家要，我哋要去按摩啊而家。啱咩嚟嘅 ？Mango passion fruit。甜爺爺，肥死你啊！係乜嘢？特別牛肉粉。睇下越南有冇溫哥華嘅味道？有咩感想？專業嘅美食家有咩評價？好味好味。我呢杯 sour base 嘅 gin 唔知乜鬼，一般般。靚唔靚啊呢度？靚。呢度影。呢度靚唔靚啊日落？好靚啊！飲杯呢個勁啊！拿走，抢走。OK。佢點解會嬲我啊？牙打我。你昆佢。好多嘢頭先坐車睇 Safari 都幾好睇，最緊要係有冷氣啊，同埋唔使行。我開始行啦要。養活呢個港女。唔關我事。空嘅心。啲狗仔式。新㗎喎，掂唔到地喎。你喺同我一齊游。狗仔式。好嘅，哎唔係。識唔識游水㗎？我掂到，我而家掂到，我掂到地啦。衝啊！去飲酒啦！加油加油！去鋪晒塊飲酒啦！加油！
等人幫我分龍蝦，我分咗。咁多嘢食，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食肥死你啊！我冇求其㗎。最後一晚啦，喺酒店嘅 chemistry bar 度飲嘢，飲埋今晚就要飛返香港。Cheers！ Cheers！ 你不要，我唔知點 cheers。哇！好似越南粉啊，食緊凍嘅越南粉。呢杯好 refreshing， 跟住又唔係好甜，唔錯唔錯。你試下。係好飲喎。荔枝溫，黑胡椒荔枝 rum 啊！呢個重芫茜味啊！呢杯重西味。我呢杯就有孜然粉、辣椒粉同埋芝麻，飲落去土匪雞翼咁啊！